我收工先同你慢慢玩啊，知唔知啊，姐？啊，你翻工啊？我做邊度得影啊？我屌你老母啊！唔撚俾影你，登記，登記咯，登記啊！喂，嚟啊！得影我冇影喎。關撚事啊！登記啊！登記啦。你老母喐手喐腳報警添啊！不過我唔會報警，嘥時間。係。登記啊，快啦，做嘢啊！你老味閪叫你開門喺度洗。係啊。你真係唔好成日遇着我。一齊入嘅先。Yo，瘋狂外賣員。呢個咁嘅阿姐真係，唉慘！叫你開門喺度洗碗喎，屌你！有你名啊呢個！嗱你就唔可以影我身份證嘅，嗱我就可以影你呢張證啦，啱唔啱啊？你識閪玩咩？唉唔撚影你啊，夠啦，拜拜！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分享、留言、點讚、訂閱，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見到呢單 case，我諗我都係一個非常之適合嘅人選去評論呢個 case 啦。事關本人曾經做過保安，亦都曾經做過送外賣。嗱，咁我先講下保安。公屋嘅保安同私樓嘅保安係唔同嘅。公屋嘅保安係政府請，只要你拆得掂個阿頭，個阿頭撐你，基本上你可以係話冇王管嘅。私樓就唔同，保安係業主請嘅，所以保安最怕就係業主。一個公屋保安，如果阿頭唔撐你，你就做鬼都唔靈。嗱，講完保安最怕嘅係乜嘢之後，就講下保安係恰啲咩嘢人呢？就係恰啲非住戶，即係送貨、外賣同埋嚟做維修嘅師傅。咁作為一個外賣員呢，佢哋就梗係想快啦，因為佢哋手上有好多 order，同埋啲食物係唔可以拖得太耐，送到俾個客手上嘅時候已經凍咗，或者凍飲已經溶晒冰。其實行內係有一套做法，唔會對外公開嘅，因為係犯法嘅。就係當個外賣員第一次嚟呢座大廈，保安同外賣員攞咗證件登記之後，佢係會自己另外再抄多一本簿出嚟，記錄低邊間餐廳邊個外賣員叫乜嘢名、身份證號碼。下一次嗰個外賣員再嚟嘅時候，佢就唔使再交出證件俾保安登記。其實個保安就喺佢自己嘅簿度攞翻個名同埋身份證號碼出嚟做記錄。當然，亦都有啲外賣員行過座頭就劈低證件，自己搭 lift 上樓，落返嚟嘅時候就攞返自己嘅證件。最後想講下我嘅睇法，根據片主嘅描述，當時個保安係抹緊自己嘅餐具，冇立即開門俾外賣員。之後外賣員入咗大堂之後，就同個保安講可唔可以做咗正經嘢先。咁個保安呢就着火啦，於是就出現咗保安揈毛巾嘅畫面啦。其實呢件事裏面，我覺得兩個都有唔啱咯。個保安係唔應該用佢自己當值嘅時間嚟洗佢自己嘅餐具，而導致延誤咗正常嘅工作。假設今次唔係個外賣員，而係有人喺大廈嘅門外跌倒受傷，又或者門外嘅係救護員，咁又點講法呢？基本上我可以睇得出個保安一開始就唔係好尊重個外賣員，佢覺得外賣仔應該要等佢抹乾淨啲餐具先至開門。呢個行為對個外賣員嚟講係一個挑釁，所以都好難怪個外賣員彈個保安一句嘅。跟住落嚟，我哋睇睇片主自己對於事件嘅描述。喂，保安單嘢反應幾熱烈喎，幾高討論度喎，啊！咁大家單方面聽我狡辯啦，聽下我嘅片面之詞啦。咁好啦，咁今日我送外賣，去到個大堂門口，咁我唔知密碼。正常咧，咪個保安已經坐咗喺度，見到有人嚟就撳掣開門放人入嚟啊！要登記嘅，個保安自然會嗌你登記噶啦。唔登記嘅係咪先？你自動波知噶啦，送外賣識睇眉頭眼額噶啦。咁送翠屏村喎，使唔使登記嘅？使唔使登記啊？大家心照啦，唔理啦，呢啲都唔關事嘅，唔係重點。重點就係嗱，今日特別少少，我去到個大堂門口，
咁個保安喺度洗緊嘢啦。咁玻璃門我直望到佢，佢亦都望到我，知道有人喺度等緊佢噶啦。我都冇催過佢，咪喺度等佢咯，洗嘢係咪先？邊個想嘅啫？係咪先？咁你洗完嘢翻到埋位，你係咪即刻撳個掣放我入去會好少少呢？唔係噶喎，佢仲要翻到埋位，攞條毛巾喺度抹翻乾佢喺度洗緊嘅嘢，又唔知抹個台面啦，可能佢整濕咗啲台面，係咪先滴咗啲水？之後又擺翻啲嘢入個櫃桶，之後先開門俾我。咁入到去啦，真係冇叫我登記，咁我咪行上去撳 lift 咯，行過去等撳 lift，最衰部 lift 係啦，最衰部 lift 行過去撳 lift，部 lift 唔喺度嘛，咁我咪等 lift 咯。咁等 lift 冇嘢做，我咪擰翻住面同個阿姐講：喂，下次你可唔可以做咗正經嘢先做自己嘢啊？咁個阿姐更年期啦，上晒頭啦，咪又壓榨我幾句咯。咁你知噶啦，唇槍舌劍嘅嘢係咪先？你一句我又一句噶啦，啱唔啱啊？咁我心諗呢個保安幾撚活潑，幾撚精靈喎！咁我咪即刻 roll 機咯，即刻開機拍片啊！咩都唔使講有片睇益你哋，咁咪有條咁嘅片咯。咁佢一見我拍片啦，咁佢咪鬼上身咯，攞條毛巾人體直升機咁揈撚住過嚟係咁攞條毛巾揈鳩我揸機嗰隻手都算啦，係咪先？我都唔同你喐手喐腳啦，小朋友咩？係咪先？講還講，冇撚喐手腳啊嘛，啱唔啱啊？咁個阿姐咁喺保安角度，我哋呢啲外賣仔咁樣拍片話佢就係同佢作對噶啦嘅一種表現，喺佢角度係咪先？要站喺人哋角度咁諗。咁佢咪上晒頭咯，上頭。咁佢唯一可以做嘅係咩？佢有咩權利啊？咪叫我登記咯，翻過去，係咪先？咁咪登記咯。你搞得我幾耐啫？5分鐘好未？係咪先？我送得外賣預咗俾人登記嘅。我一日送咁多單外賣，我都唔知登記過幾多鑊噶啦，係咪先？慣噶啦，其實我哋唔怕登記噶，外賣仔。你哋啲外人就成日覺得，喂，我哋嫌麻煩要登記。其實唔麻煩噶，登記咪登記咯，係咪先？正常啦，陌生人去到一座大廈，為佢哋嘅職責就係做呢啲啫嘛，就係咁簡單啫嘛，件事其實冇咩特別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拜拜。